而家我哋到咗青海湖風景呢度啦，呢個有一隻馬，唔知係咪飛馬踏雪呢？但係呢度仲係落緊雪嘅喎，點解呢個地方這晚落雪嘅？我係話日月山先落雪之喎，落到你嗰度落雪喎，啲雪飄下飄下，去雪花飄到周街都係。個其實係二郎劍嘅啦，二郎劍景點啦，呢個地方叫二郎劍。而家咧，我哋入緊去嘅咧就係呢一個魚雷試驗基地紀念館，入去入邊睇下有咩嘢睇先。因為呢個青海湖咧係好緊要大嘅，呢個係其中一部分嚟嘅啫。我哋入去睇魚雷啦，兩個慢慢行緊嚟咗啦。佢哋呢度，我哋過去睇魚雷啦。魚雷基地博物館原來唔可以影相嘅，我哋影出邊就好啦。影下出邊呢個外觀魚雷基地，呢個咧就係黃魚啦。皇帝皇家爭水黃魚，青海湖呢度專養嘅，佢哋係冇鱗片嘅國家文物，我哋冇得食嘅，係俾魚食，係俾雀仔食嘅啫。呢度就有野生嘅牦牛，呢個野生嘅牦牛，原來係野生牛係咁嘅樣嘅，人養嘅比較靚啲。哇，好大隻啊！人養嘅比較靚啲，野生嘅冇咩咁靚，都係駱駝最靚。所謂嘅標本啊，就係屍體嚟嘅。呢個係牦牛標本，係個屍體。跟住呢度咧有一隻駱駝，呢種駱駝咧就係沙漠嘅駱駝啦，傷風嘅。真係駱駝嚟嘅咯，我哋都未摸過。呢個咩嚟嘅？呢個小紅狗嚟嘅，紅狗添啊！佢哋嘅貓頭鷹，佢哋嘅西藏哇雕，好大隻嘅，好多毛嘅。呢個仲有狼喎，真係標本。棕熊，哇！大佬，你望住我係咩啊？山上高就冷，山下低就唔冷，所以呢度咧就冇咁緊要冷咗啦。因為咧有月頭曬緊我嘅機雲遮住月頭，但係個鞋就濕咗啦，因為我哋着嘅鞋係上嗰係布嚟嘅，啲雪跌落去之後滲入去嘅。㗎啦，啊，雪一片，哎呀，好深喎！喺踩落去啲泥。嗰邊咧就係青海湖啦，但係而家落緊雪嘅，成個湖烏木茶睇唔到嘅。跟住嗰度咧就係我哋今日嚟嘅地方啦。呢度翻轉頭啦，嗰度就係魚雷基地啦。爬雪山，爬雪山，一步一步爬雪山，好多雪，成個青海湖都結咗冰嘅，估唔到而家3月尾啦，仲係咁冰啊，好恐怖啊！結晒冰啦，青海湖結晒冰啦，有啲船喺冰上高啦，唔喐得噶。哎呀，好慘啊！你講，我唔可以喐啊！哇，雪山啊，雪山飛湖啊，青海湖嗰對面嘅雪山啊。OK，嚟到湖邊啦，呢度就係青海湖重建風景名勝區啦。嗰邊呢就係有湖啦，呢個就係有湖啦。哈哈，我哋而家又有人跌咗眼鏡咯。下一個而家有船咯，呢啲叫做冰島森。而家我哋行緊去碼頭啦，碼頭呢度竟然有一個塔喎，入去睇下先。我哋嚟到呢個青海島嘅和佛啦，和佛呢度有一個塔，舍利塔喎，聞名青海湖波光粼粼啊！但係都睇唔到個青色嘅水咗，因為全部係雪啦。呢啲係咩？水鴨、海鷗、海狗，係蝦聲。佢講好痛啊，好痛啊！你哋唔餵我食嘢啊？你哋打算餵我食嘢啊？佢講青海湖其實係靠近連綿大山嘅山脈已經係開晒水啦。雪山飛湖，好多樹，好大嘅樹。陣間我哋 K 子都阿敏影過我哋。
水化了稍微注意一呢度冷啦。 11點哦。哦，OK， 睇到佢哋啦，佢哋已經喺呢度啦。耶！人手啦。很近對吧？雪山，呢個就係雪山啦，慢慢鬆雪山，全景雪山，太大啦！呢個雪山，我多嚟緊啦，我過嚟緊啦，多嚟緊啦。我哋而家行返出去，一直向住群山而行。呢個叫做藍天白雲，融雪咗之後嘅青海湖，啊幾靚咧！啲海水藍藍色嘅喎，藍天一線牽。左邊係雪山，右邊話影完海水啦，而家我影翻雪山啦，係咪好神奇咧？呢個碼頭呢度一邊溶咗，一邊未溶。呢邊嘅咧係溶咗嘅，睇唔到咗咯喎，呢度仲睇到啊。呢邊嘅咧仲係溶緊咯。呢個就係青海湖二郎劍景區全景啦。而家佢哋去最中意嘅地方啦，就係旅遊嘅廁所。攰咗啦，佢哋坐喺度啦。呢個係隔離係一個經幡塔。經幡塔係咩咧？冇錯啦，就係六字真言。唵嘛呢排咪吽。喺個經幡塔呢個喺度轉個圈。佢呢個冇玉山咁緊要大，不過個好過冇啦。唔經唔覺，我哋已經去過景區出口啦。對面嗰度仍然係綿綿大山，雪山一堆，係啊，等我影相啦，又係影啦。出咗去景區之後，呢個就係停車場啦。停車場影對面雪山比較清楚啲嘅，跟住巴車就喺嗰度啦。